我話乜就乜，呢個老麥好得閒。冇乜嘢嘅，你諗多咗啫。食飯都要坐 C 位，叫做冇乜嘢啊？早餐食得好，唔會咁易老啊嘛。不嬲都唔會喺朝頭早食早餐。早餐唔係朝早食嘅咩？恭喜李太，你有咗新紀。咩話？啱啱有老咗。婆生豬，好肉酸噶。阿嫂啊，你就嚟更年期噶啦，個 B 陀唔陀得穩都係一個問題啊。我係身材手都巢晒皮噶，咁啊點啫？使得我咁大年紀仲有仔生啊？有時我覺得個天咧真係好中意整蠱人。開頭咧我都唔想生，點解要咁辛苦折磨自己又折磨大家？老婆，你想食咩啊？我去買。我想食阿森拉沙，但係呢段時間我睇到大家為個肚咁努力咁齊心，我突然間覺得原來一家人呢3個字係咁幸福嘅。重新換個新身份，未去想我可放縱過。就到啦，頂住啊，老婆。誒，阿胖出頭，一陣間講呢法制。阿嫂大肚呢壇嘢咧就你講啊。會唔會唔係你㗎？哦。